大家弟兄姊妹早晨，好開心咧！今日同大家咧嚟到分享上帝嘅話語。又未開始以先咧，有一齊嚟禱告嘅時間。親愛的主耶穌，多謝你，因為你應許過，話即係當咧地上有2、3個人奉你嘅名聚會，你喺我哋當中。主耶穌，我哋歡迎你，都需要你喺我哋當中。主啊，求你嘅聖靈咧大大嘅充滿運行喺整個會場嘅裏面，讓每一個弟兄姊妹咧嚟到去聽你嘅話語嘅時候，我哋咧嘅心被恩感，我哋嘅心係好嘅土，你嘅道喺我哋生命裏邊結實100倍。主啊，求你祝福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使用孩子，禱告祈求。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求，阿們。感謝主嚇，俾我哋今日咧，我哋嘅講題咧就係做乜返教會喎？做乜嘢返教會咧嚇？我哋大家可能都係我哋嘅諗緊啊，點解做咩返教會？因為咧而家咧我哋活喺呢一個咧以個人為中心嘅消費文化嗰度，所以呢一個咁嘅諗法咧，咁嘅思想咧都影響到咧我哋嘅信仰嗰個嘅層面嘅，就覺得我哋嘅信仰係自己嘅。我已經信咗耶穌咪得咯，我做乜啫要返教會咧？尤其是咧當我而家去牧養班少年人嘅時候，佢哋都會成日問我做咩要返教會啫？新約牧師咁我一講都可以得㗎喎，咁樣其實正正就係因為咧有咁嘅信仰，呢一個咁嘅諗法係其實衝擊緊我哋嘅信仰喎。所以今日咧好想同大家喺呢一個嘅以弗所書裏面咧鳥瞰嚟到去睇下究竟上帝嘅心意，究竟咧教會係啲咩嚟㗎？點解我哋要返教會啊？教會對我哋有咩影響啊？有咩幫到我哋啊？嚇！希望咧今日咧，我因為以弗所書有6章咁多，所以點解鳥瞰啊？嚇！同埋咧，可能啲經文咧都未必句句都會解釋，希望大家明白啊！嚇！好啦，第一樣嘢，教會究竟係啲咩嚟先？好，我哋咧讀一讀以弗所書1章22到23節，好唔好？一齊嚟預備起讀啊！又將萬有服在他的腳下，使他為教會作萬有之首。身體是那充滿萬有者所充滿的。喺聖經裏面咧，佢講有一個比喻，就係咧嚟一個明顯示俾我哋睇到究竟基督同教會嘅關係係咩？係用人體嚟個比喻，教會係咧基督嘅身體，咧而咧基督咧就係教會嘅頭喎。咁嘅呢一個咩意思？特別佢講到佢話耶穌被稱為充滿萬有者係咩意思啊？就話實人咧，耶穌係以豐盛嘅恩典、生命、能力同埋榮耀充滿佢嘅教會。呢而教會咧就成為基督喺呢個世上邊嘅代言人。人哋係透過教會咧嚟到去明白認識神係點嘅上帝，同埋咧神將萬有啊服喺耶穌嘅腳下，使神咧，因為咧神咧使基督咧從死裏面復活啦，已經係超越咗一切，所以萬有先服喺耶穌腳下嚇。當你要講到話使佢為教會萬有之首呢個説話係咩意思呢？就係神叫基督升為至高呢個榮耀啊，同教會咧有莫大嘅關係。所以神咧係使萬有服喺耶穌基督嘅腳下，其實有目的㗎。唔單止咧係嚟到係咧叫耶穌基督得榮耀，更加咧都係叫教會嚟到得到榮耀㗎。我哋咧睇翻下創世記啦，點解又會咁嘅咧？因為大家創世記裏面講到起初神創造天地，神咧交咗呢個管理權俾亞當，俾人類去管理呢個大地。但係當亞當夏娃係咪抵受唔住魔鬼呢個誘惑嘅時候，佢嚟到唔信服上帝，反而聽咗魔鬼話，受呢個誘惑食咗咧上帝嗌佢唔好意食嘅呢一個分辨善惡樹嘅果子，係咪啊？其實咧嗱，記住啦，唔係咧成個園嗰裏面得一棵樹，其實大把樹啊，幾億幾萬樹都有，佢淨係唔俾你食一棵啫，佢都唔聽話。但係當佢唔聽話，聽咗呢魔鬼話嘅時候，罪就進入到世界嘅當中。唔單止罪進入咗世界，而咧神俾人類呢一個咁尊貴嘅身份去治理大地呢個權柄都喪失咗，俾魔鬼搶奪咗，所以魔鬼成為咩啊？呢個世界嘅王啦。但係當耶穌基督願意嘅嚟到順服上帝，願意順從嘅時候，嚟到咧願意釘喺十字架嘅時候，神再將萬有就服喺耶穌基督嘅腳下。以至到使到教會可以咧嚟到藉着基督喺基督嘅裏面，再一次有翻呢個管理大地嘅權柄。所以就講啦，係他為教會作萬有之首嘅意思。
咁教會嘅希臘文咧，其實咧嘅原文裡面咧，其實咧有兩個嘅意思，係召出嚟集會嘅意思。所以所有凡重生得救，一切咧嚟到係蒙主選召嘅人，嚟到彼此聯絡成為一體，一同嘅嚟到侍奉，同心合意嘅建立基督嘅身體，就係教會嘅意思啦。教會包括咗地方嘅教會，譬如千萬社區浸信會啊，或者你見到有形有體嘅教會啊，同埋包括一個叫無形嘅呢一個咧，唔係一個無形啊，即係冇形體嘅呢個叫普世教會。你同我都有份。咩叫普世教會啊？即係各族各方嘅人嘅教會，甚至乎咧係咧唔同嘅地方、唔同嘅種族嘅教會，更加係歷世歷代嘅教會。我哋成為一個嘅普世教會嘅一員啊！嚇。其實當我哋睇翻究竟教會幾時咧會出現咧？其實喺新約聖經裏面係耶穌講先嘅喎。當耶穌同彼得，當彼得咧認信耶穌基督係神嘅兒子嘅時候咧，喺馬太福音16章18節，耶穌就對彼得講啦：我要把我嘅教會建造在這磐石上，陰間嘅權柄不能勝過他。耶穌話佢要將喺教會建立喺一嚿磐石嘅上邊，嗰個磐石係乜嘢啊？係耶穌基督自己，因為耶穌基督已經釘喺十字架嘅時候，已經勝過死亡，勝過咧呢個罪嘅轄制，所以咧已經咧你要除滅咗魔鬼嘅作為。所以當耶穌基督已經將呢個咁嘅權柄都賜過俾教會，哇！所以佢講話，我哋在地上捆綁嘅，在天上就捆綁，在地上釋放嘅，在天上釋放。你見唔見到上帝對教會個期望係幾咁嘅大，俾我哋嘅權柄係幾咁嘅多？所以更加應許咗一樣嘢，喺馬太福音18章20節咁講，佢係因為無論在哪裏有2、3個人奉我嘅名聚會，那裏就有我喺佢哋嘅中間。即係講到話神應許，當我哋咧奉耶穌嘅名一齊聚集聚會嘅時候，神就喺我哋中間。所以一個整個群體嘅聚會，同我哋自己單獨自己嘅去敬拜嘅時候，嗰個體驗神嘅同在係唔同嘅。所以一齊嘅群體嘅同在嘅時候，神嘅同在係更加嘅臨在啊！以至到咧，所以群體嘅敬拜係對我哋係有益嘅。你知唔知我哋千萬社區浸信會最多係咩？大家嗱，我觀察下，最多就係我哋嘅紙巾㗎啦。我去人哋教會咧，好少咧一箱紙巾擺喺個聚會嘅地方嘅，係咪？係咪啊？即係我留意因為我個人好八卦，去人教會睇下嘅時候都發覺人哋冇咁多紙巾喎，點解係成箱擺度嘅咧？點解啊？因為當我哋咧好多弟兄姊妹都分享，其實嗱唔單止淨係姊妹嚇，你喺姊妹即係眼前，其實有個弟兄都同我分享過，唔知點解一返到教會嘅敬拜咧，佢啲眼淚就不斷係咁流落嚟啦。弟兄姊妹點解啊？因為當群體敬拜，弟兄姊妹一齊同心合意敬拜嘅時候，神嘅臨在就喺我哋嘅當中，以至到咧神喺當中裏邊做一個醫治、釋放嚟到更新嘅工作。其實大家弟兄姊妹唔好成日覺得喊係好醜，話俾你聽，喊係好事嚟㗎。當上帝俾我哋眼淚，等一嚿黑雲啊！如果你大家諗一諗天氣，一嚿大黑雲嘅壓住嘅時候，其實好辛苦㗎。但係如果好似喺我哋生命嘅裏面，都有個大黑雲，神俾眼淚我哋，好似一個醫治，讓我哋裡面嘅一切嘅唔好，即係都好似咧嚟到有個宣洩嘅地方。所以咧，我哋都唔好介意嚇，我哋有喊，其實有喊係好嘅事。有啲人問啦，點解次次返新教會又喊嘅？放心，你有一日你一定會唔喊嘅，喊到你唔喊嘅時候就會唔喊噶啦 ，OK？ 所以唔使擔心嘅，大家 OK。同埋啦，有陣時我哋教會有啲嘅諗法嘅，其實唔啱嘅喎。咩嚟咧？嗱，首先要澄清下，教會唔係完美嘅天國。點解啊？教會只係一班蒙恩嘅罪人聚集嘅地方。有人講過，如果有一日你發覺呢個世界上邊揾到一個完美嘅教會，非常完美嘅時候，拜託你，千祈唔好入去嗰間教會。點解啊？因為你一入去嘅時候咧，嗰間教會就崩壞㗎啦，就唔再完美，就因為你唔係完美嘅緣故，影響咗人哋。其實嗰個唔完美，其實唔單止係你，其實我哋冇一個都係完美嘅人，所以我哋教會裡面唔係一個完美嘅教會，係咪？同埋教會唔係一個嘅建築物。
記得有一次去歐洲旅行嘅時候咧，嗱呢張相咧就係咧阿 Tim Sir 影嘅，你見唔見咧？嗱佢哋啲花係咪啊？見到咧嗰啲嘅好靚好宏偉嘅教堂嘅，哇！個樓底好高，上面有晒壁畫，啲柱又好高，係好靚嘅教堂。但好可惜，嗰啲教堂好凋零。有啲甚至乎因為冇人參加咧，冇人去聚會咧，就賣咗做咧嚟到去成為酒吧，更加咧有啲教會咧成為咧即係一個旅遊景點，聽到都令人好傷心，係咪？同埋咧，教會絕對唔係宗親會啊、聯誼會啊、社福機構，我哋縱然都會做一啲社會福利嘅工作，但係教會唔係呢一啲。點解啊？教會係喺耶穌基督完成救贖嘅基礎上邊，先至有教會出現。所以教會裏面如果冇咗耶穌基督，咩都唔係。所以我哋嘅教會，我哋要高舉嘅係耶穌基督，同埋所有神賜俾我哋嘅屬靈嘅福氣，都喺耶穌基督嘅裏面。所以好重要嘅返教會。咁好啦，咁究竟我哋做乜嘢要返教會先？今日咧，我同大家分享喎。第一個原因係我哋需要被聖靈充滿。我哋咧一齊咧，請大家幫我哋一齊咧讀以弗所書1章23節，好嘛？預備起。係啦，同埋咧，以弗所書5章18節咁講，佢話不要醉酒啊，酒能使人放蕩，乃要被聖靈嚟到充滿。佢講到話咧，教會係俾充滿萬有者充滿嘅，所以教會係被聖靈咧要嚟到充滿我哋嘅。咁又講啦，究竟咩叫做被聖靈充滿嘅咧？相信如果入我哋嘅小組咧，你嘅組長或者甚至乎咧 comment 都會同你咧會分享啊，一齊咧睇下呢個新生命嘅一本書仔。嗰本書仔裏面咧好精簡嘅講咗咩叫被聖靈充滿，就係話我哋生命裏面嘅寶座願意被神去坐喺我生命嘅寶座上邊，同埋願意被上帝嚟到管理掌管咗我哋嘅生活。所以被聖靈充滿係每一個基督徒都需要被聖靈充滿，而且唔係一次半次，係要常常啊！點解啊？因為當我哋同聖靈被聖靈充滿嘅時候咧，我哋嘅屬靈生命先至能夠進深，同埋有被你聖靈充滿嘅時候，我哋咧係影響到我哋同上帝嘅關係。所以咧，被聖靈充滿咧，唔係一時，唔係一次，係我哋要常常都被聖靈充滿。又講下喺以弗所書裏面講咗咧，被聖靈充滿裏面咧，又可以有啲乜嘢嘢喎？喺我哋咧睇下以弗所書1章17到19節咁講，佢話被聖靈充滿嘅時候咧，就會賜俾我哋有智慧，俾我哋有啟示，俾我哋點啊？真知道天父。有陣時我哋真係唔好認識天父，因為神好偉大，無限嘅神，我哋有限嘅人唔能夠認識天父。但係有聖靈嘅時候，我哋就更能夠知道。記住呢個知道唔係淨係頭腦裏面知，而係我哋真係同上帝有一個深嘅交流，我哋有關係嗰個認知同埋明白，更加咧照明咗我哋心裏面嘅眼睛，叫我哋知道究竟信耶穌嘅指望係幾咁嘅大。大家頂知咪知唔知啊？我哋死咗去邊啊？正如好似阿鍾牧師成日講，我哋有神為我哋預備咗呢個永恆嘅天家為我哋預備，所以我哋能夠唔懼怕死亡，因為知道我哋只係咧轉咗由地上邊轉咗去天上，有一個咁永恆嘅盼望。嗰個地方冇疾病冇痛苦嘅煎熬，好得無比嘅地方，呢個咁重要嘅指望。更加當我哋咧嚟到係有聖靈充滿嘅時候，我哋咧嚟到得到神俾我哋咧一個嘅基業，係一個豐盛嘅榮耀。更加咧我哋能夠明白知道耶穌基督嗰個知道神嘅能力係幾咁嘅大。更加咧當我哋呢個以弗所書3章16節咁講啊，佢被聖靈充滿嘅時候咧，叫我哋咧係剛強起嚟，我哋有能力起上嚟啊，同埋咧我哋更加明白基督嘅愛係幾咁嘅長闊高深。有個少年人有一次問我一個，我真係覺得佢有智慧。佢係修行牧師啊，其實我真係唔好明耶穌基督嘅愛。我同佢講，真係好難明嘅。我哋如果冇耶穌冇神嘅啟示，我哋真係唔能夠感受，都唔明白神嘅愛係咁長闊高深。我哋咁不配嘅人，神都去愛我哋。更加咧，佢呢條聖經裏邊去講到，佢話我哋要明白神嘅心意係咩啊？係要我哋要被聖靈充滿啊！我哋要被聖靈掌管我哋嘅生命啊！
同埋咧點解聖靈掌管嘅生命咁重要？當聖靈掌管我哋嘅生命嘅時候，我哋嘅生命先能夠點啊？成日嘅嚟到去讚美，上日嘅嚟到去感謝父神，更加你要存一個嘅敬畏基督嘅心，彼此順服。其實我哋好難順服㗎，我哋好想人哋聽我哋唔願意又聽人。但係當我哋有聖靈充滿嘅時候，我哋先至能夠去學到彼此順服，同埋一個和諧嘅生活。係啦，妻子點樣嚟到去敬重自己嘅丈夫，丈夫亦都愛妻子，兒女亦都點樣嚟孝敬父母，父母咧亦都咧嚟到按主嘅心意教導養育我哋嘅孩子，同埋喺工作上邊，我哋願意甘心樂意嘅侍奉主人。主人亦都咧好好嘅，唔威嚇佢嘅僕人嚇。其實呢度睇到，大家諗一諗，原來我靠我自己根本冇可能一個咁嘅生活，簡直烏托邦啦！大家諗下係咪？但係咧，亦都靠我自己根本冇可能嗰個聖潔光明嘅生活。如果我哋得，耶穌基督唔使降生嘅，唔使嚟到呢個世界幫我哋，就係我哋根本就唔得。我哋認清事實，我哋就真係喺我哋自己裏面，我無能為力嗰個好嘅生活，唯有耶穌基督。同埋當被聖靈充滿嘅時候，我哋裏面嘅先能夠活出一個表裏一致嘅好嘅品格，同埋有呢個屬靈嘅質素。大家諗一諗，如果以我哋咁嘅貓樣，出嚟點樣見證神嘅好呢？我哋自己咧返工又遲到又偷懶，我哋自己咧可能咧甚至乎又成日發脾氣。但係當我哋要被聖靈充滿掌管我哋生命嘅時候，我哋先至能夠喺生活上邊有美好嘅見證，去榮耀主嘅美名。咁你問啦，阿西蘭牧師，我哋點樣嚟到被聖靈充滿呢？喺以弗所書1章17節咁講，佢話求我們主耶穌基督嘅神榮耀嘅父，將那賜人智慧同啟示嘅靈賜俾我哋，使我哋真知道神。即係話，當我哋咧嚟到去祈求嘅時候，祈求神嘅時候，天父就會將聖靈賜過俾我哋。神好將同文，聖靈好將同文，唔會逼我哋，哇！幾會咁樣？神會俾我哋，等我哋自己願意情願，被佢嚟到掌管我哋嘅生命，被佢咧嚟到去充滿喺我哋心裏面。但係神其實成日都渴望我哋嚟到咧打開嘅心，被到接受佢掌管我哋嘅生命，住喺我哋心裏面。但係上帝會勉強我哋。但係今日如果你覺得哇，我都好想有呢個被聖靈充滿嘅時候，鼓勵你陣間禱告服侍出嚟嘅時候，請你勇敢啊走出嚟，我哋接受神嘅祝福。想分享到點解我哋咧要嚟到被聖靈充滿咁重要咧？大家今日見到阿西蘭牧師企喺度嘅時候，係莫大嘅神蹟。點解莫大嘅神蹟咧？我想講，我呢個係一個被聖靈充滿之後嘅鹹魚翻山嘅經歷。點解鹹魚翻山嘅經歷咧？其實咧，我到中一嘅時候咧，我姐姐係帶我翻教會。我教會嗰時咧就好細個，就中一到日洗禮。其實咧，我覺得教會度好美好噶。呢阿牧姐講到又精彩啦，仲有咧啲哥哥姐姐弟兄姊妹咧又好錫我哋啦，又好好啦。最精彩一樣嘢，對我最深刻係啲咩？教會真係好愛我哋個靈魂體都照顧嘅喎。禮拜日咧，佢會煮定早餐等我哋翻嚟食嘅，驚我哋咧太辛苦啊！明唔明啊？仲有係唔使錢幾多錢嘅，你可以自己奉獻喎。對我呢啲咁嘅窮學生嚟講咧，簡直覺得呢個係天堂嘅美好啊！但係可惜好景不常。但係當我覺得呢一度係一個咧非常之美好嘅天堂咁嘅時候咧，突然間俾我知道，我哋嘅牧者出咗事。佢婚姻裏面出現咗第三者，呢啲對我嚟講好崩潰啊！點解嘅？點解嘅？點解你咁嘅？點解神會俾個教會咁噶？我嬲咗上帝4年，我唔返教會。其實我姐姐成日勸我阿妹，你返教會咧，去第二間啊！其實我嬲咗上帝，我話我唔會再返啊！但係有陣時都會應酬家姐1、2次嘅。我家姐會嗌我做咩咧？阿妹，你做咗迷途的羔羊啊！我心諗阿家姐，我都好難迷途啊！而家但係講真，佢真係講出我嗰幾年嘅生活，真係迷途的羔羊。我而家回想翻冇翻教會嗰幾年，同神拗交嗰幾年，係我人生最唔開心嘅幾年。喺我裏面好多疑問，好多問題，10萬個為什麼？做乜嘢上帝要做我出嚟咧？做乜嘢要生老病死咧？做乜要讀書咧？嚇，有乜要翻工咧？做咩人要結婚咧？都係死啦！結婚嚟做乜嘢？即係你明明灰到咁樣啊！簡直咧，即係好似就係要跳樓啊！即係好灰暗啊！成個人。
但係咧，我覺得上帝真係對我都好好。喺中五嘅畢業營嗰度咧，其實我係到一間基督教嘅中學，咁就畢業營。大家冇諗住西維牧師咁怪，其實都好曳嘅。咁咧，其實我成班同學唔去啦，好悶嘅福音營咁樣。咁你知唔知我嗌人做咩？梗係要去啦，咪搞作對咯。我哋去到老師講有老師講，我哋咪下低傾偈啊，玩嘢咯。唔使理老師，不過去都好啊。我哋咧咪喺度搞佢破壞咯咁樣。但係點不知咧，好多人跟我去喎，就真係。咁所以咧，去到嘅時候咧，咁其實咧，運咗我哋4日3夜喺嗰個地方，一個好優美嘅環境嚟嘅。喺當中裏面成日都聽到好多道理啊，甚至乎咧最正咧，佢間房係點咧？係一間房瞓2個人嘅咋。咁所以咧，其實簡直人哋係退休嘅，但係我哋成班即係少年人去到嗰度，其實真係好開心嘅。好記得最後一晚啊，咁我咧梗係有啲作業啦嚇，咁我就話啦，喂，不如咁啦，今晚我哋咧就唔好瞓，通宵喺嗰個嘅呢一個嘅樓上嗰度頂層天台嗰度，我睇星啊！嗱，大家記住下，我哋咧窮等人家住屋村，點會有機會睇到星咧？係咪？咁我哋咧所有啲姊妹咧，我啲女同學咧就攞晒啲被鋪，就喺個天台嗰度咧鋪晒喺度睇星啊！非常浪漫之際，突然間雷達嚟冚檔，就係我老師啦，就趕我哋翻落去。咁咧，記住嗰時冇手機嘅，仲有咧，我唔知，即係其實因為佢一黑咧就熄晒啲燈嘅。其實我哋咧嗰時就冇就憑信心，我就同佢哋講啦，嗱，睇唔到星啫，唔緊要嘅，最後一晚啦。我哋咧今晚咧就4點鐘，我哋咧就上去上面天台等，不見不散。大家話好啊咁樣喎。咁咧我就諗緊係點知嗰晚咧，我其實冇瞓，我覺得我瞓咗咧就起唔到身，我就坐喺度，我等到天光，我4點鐘一定去。嗰朝4點鐘我真係上嘅時候，我同房又唔起身咯，我摸黑咁上咗去，點不知出邊咧黑到伸手不見五指，更加一班冇義氣嘅朋友，得我一個。其實咧，我心裏邊諗，得我一個走又唔係，但係我覺得咧，唔係我等下啦，我心諗佢哋會嚟嘅咁樣。但係點不知都令我好失望啊嚇！但係正正喺我一個咁安靜得一個人嘅環境黑掹掹嘅時候咧，大家喺長洲咧喺嗰度見到一個嘅紅色好明喺個燈閃下閃下，我相信係燈塔嚟嘅。好似突然間我心裏面同上帝講。神啊，我真係覺得咧，我已經咧渾渾噩噩咗幾年，係好唔開心。嗱，如果我今日聽咗幾次，成日都講神你會真好好嘅時候，我俾多次機會你，我再一次返教會，我好好嘅認真嘅學習。如果係真嘅話咧，你就俾我揾得到你啦。咁我自此之後出咗 camp 咧，我真係好乖咁返教會。但係返教會嘅時候咧，我覺得其實都俾我更新嘅喎。幾年之後咧，其實教會裏邊有一個營會啊，唔知咩叫做即係。等候神經歷，即係聖靈充滿嘅營會，其實真係唔知乜嘢嚟，咁啊好開心啦，去到營會嗰度。但係呢個營會裏面，因為係外來個講員，佢講咧被聖靈充滿啊，佢教我哋讚美禱告咧，其實嚇到我咧，聖經都揸巢啊！即係其實嗰時聚會要自己帶本聖經去，咁揭開啦，咁佢點解佢講？即係突然間勁下一把，突然間有企人喺度哈利路亞，就講幾句方言，我就哇呢個咩嚟㗎？我其實真係好驚喎，咁嘅樣嘅，咁我好緊張喎咁樣。咁但係咧。喺當禱告服侍嘅時候，有好奇妙嘅經歷喎。因為我禱告嘅時候，我心裏邊咧係發滾喎，唔係成身發滾喎，係內心裏邊發滾喎。等於聖經裏邊講咩？心裏火熱。我心諗，哇！以為佢講呢個形容嘅啫，原來真係真嘅喎。其實我裏面好糾結，好多嘅唔知點解究竟係乜嘢。但係因為我係傳統教會長大啊，對聖靈我係有啲唔知咩嚟，我有啲緊張同埋抗拒，未必好接受得到啊。但係因為嗰時我男朋友即係添 Sir 啦，佢因為咧佢係即係啱啱信耶穌，冇任何包袱，所以佢覺得呢個營會好正喎。你知唔知我出咗營會之後，我哋兩個做咩啊？我哋炒大鑊，就為咗聖靈呢樣嘢炒大鑊。咁之後咧鬧，即係我哋已經咧為咗呢件事，大家意見好唔同啊，睇法好唔同啊咁樣。咁後尾咧做咗幾日就要返到教會禮拜日嘅聚會。咁咧其實完咗聚會，我哋諗住咧就拍拖啊去街啊咁樣。咁其實嗰陣時係間喺學校裡面嘅教會嘅。咁其實咧佢喺張長凳度等緊我。咁我話 OK，咁你等我一陣，去完洗手間我就翻嚟㗎啦咁樣。咁我翻完去洗手間翻嚟，見佢突然間好靜咁喺度祈禱喎。我心諗使唔使咁 holy 啊你？你明唔明啊？咁 holy 做乜啊？突然間咁迷嘅你信得，證明我心裏邊嘰哩咕嚕，心裏等你一陣好咯。佢繼續就係咁樣就等喎。哇！我其實咧我火都嚟啊！突然間覺得喂，搞到好似我係魔鬼，你係耶穌咁啊！明唔明啊？心裏邊好多咁嘅負面思想，因為我心諗唉，真係呢個男仔真係飛得過，我真係想飛咗佢㗎啦。咁我其實嗰時真係想擘大眼睛咧，想走㗎啦。
突然間當我擘大眼，想擘大眼嘅時候，突然間喺我裏面有把聲音講：你真係走！哇！突然間我其實未試過咁嘅經歷，咁我就喺個心裏邊啲眼淚就係咁流啊！突然間上帝好似提醒我：你做乜嘢咁驕傲？你明明見到我嘅時候，你都點解仲係咁硬心？之後我就求神赦免我，求聖靈充滿我。咁之後咧，其實阿Tim Sir 講翻俾我聽，佢其實當我去洗手間嗰刻嘅時候咧，佢心裏邊祈禱：神啊，你真係俾佢咧，你要被聖靈充滿啊！佢話咧，我問佢祈咩禱，我都唔好識祈禱，就我記咗兩句讚美主，神啊，求你充滿佢，讚美主，求你充滿佢，就係咁不斷咁樣無限都呢句咁樣禱告。但係發覺原來上帝真係咁真實。但係點解話鹹魚翻身嘅經歷咧？自此被聖靈充滿之後咧，我其實教會好少遲到，我以前成日遲到王嚟嘅，所以我啲團友仔咧，為咗點我唔遲到咧，我生日送咗個鐘俾我，就驚我成日遲到啊！所以但係當原來咁嘅時候，生命就俾上帝嚟到改變同埋更新。所以唯有被聖靈充滿嘅時候，基督徒先至嚟到有能力遵行神嘅道，過得勝嘅生活。一個活生生嘅例子就係呢一個嘅以弗所書嘅作者，呢一個嘅保羅，佢生命被改變。一個被聖靈充滿嘅人呢，哇！真係好正，佢嘅生命充滿喜樂，熱心去禱告。讀聖經有亮光，努力嘅嚟傳福音，更加喺生活上邊尊主為大。盼望我哋都渴望嘅要被聖靈嚟到充滿。第二個，點解我哋要返教會？就因為我哋需要屬靈嘅家。請一齊咧幫我讀呢段經文好唔好？以弗所書2章19節，與聖徒同國，是神家裏的人。呢度講到啊，佢係因為神咧，因為愛我哋，所以喺嚟到願意耶穌基督咧，願意為我哋釘喺十字架，以致我哋喺罪嘅裏面、死亡嘅裏面、喺罪嘅當中面拯救咗我哋出嚟，以致到咧嚟到咧喺靈裏面再重生咗我哋，以致到我哋能夠同神和好，同人嚟到和好，我哋再唔係咧即係呢啲外人嚟嘅，亦都唔係客旅，係咩？係同聖徒同國啊！即係咩叫聖徒同國嘅意思？即係話我哋能夠咧喺神掌管嘅範圍以內，其實神嘅目的、神嘅心意係要將我哋由罪惡黑暗裏面遷到神愛子嘅國度，即係神嘅國度嘅當中係咩啊？以至到我哋能夠得享到神國嘅福利喎。不過當然啦，我哋都要咧嚟到盡咗咧呢一個嘅公民嘅義務啦嚇。但係當我哋能夠成為神嘅兒女嘅時候，我哋就係神家裏面嘅人，就係一體神裏面咧，我哋就係一家人嚟嘅。同埋呢個家係咩啊？係永生神嘅家。同埋咧呢個教會係永生神嘅家嚟嘅。同埋當信徒咧喺教會嘅裏面嘅時候，我哋咧就嚟到有嗰份嘅歸屬感，我哋嚟到去建立一個嘅弟兄姊妹嘅一個生命交流嘅關係，同埋呢個家嘅當中，我哋能夠享受安息，同埋咧嚟到得到溫暖，同埋我哋實在係需要屬靈嘅家，因為我哋有屬靈家嘅時候，先能夠教導我哋、養育我哋。正如一個 BB 仔出世，你唔會劈落喺個街嗰度。點解啊？因為冇人照顧佢會死嘅。如果我哋嘅屬靈生命信咗耶穌，我哋唔喺屬靈嘅家，唔喺教會嗰度嘅時候，我哋嘅屬靈都會死嘅。因為咧冇人有，我哋需要有人餵養我哋，我哋需要咧嚟到咧俾人教導，我哋需要咧有人幫助我哋喺基督裏面成長。所以請同你隔離一講，我哋係主裏面嘅家人嚟㗎。所以點解話咧嚟到喺教會裏面，我哋需要互相嘅彼此嚟到扶持同埋守望，因為好坦白，我哋每一個人其實真係都好軟弱，總有信心軟弱嘅時間。其實當我自己反省翻我自己嘅生命嘅時候，其實就係我好多時候我突然間我覺得我唔可以怪人哋，其實係我自己問題。好多時候我嘅信仰建立喺人嘅身上，唔係神嘅身上，所以有困難嚟嘅時候，我嘅信心就倒塌咗啦。所以點解係我哋信心有軟弱嘅時候，就需要弟兄姊妹彼此嘅提醒鼓勵，為我哋祈禱守望。你諗一諗，一堆炭燒得好旺，如果當中面抽一嚿炭出嚟，好快就會熄滅。弟兄姊妹唔好隨意嘅唔返教會，好似我咁。當我唔離開教會嘅時候，我唔好淨係好天真，我繼續信耶穌。但其實你遠離咗呢個群體嘅時候，我哋就會自然離開咗上帝㗎喇。
同埋咧聖經裏面去講到喺以弗所書4章3節，佢話凡事謙虛、溫柔、忍耐，用愛心互相寬容，用和平彼此聯絡，竭力保守聖靈所賜合而為一嘅心。同埋咧喺呢度又去講到啦，佢話為要成全聖徒，各盡其職，建立基督嘅身體。呢個講到就話佢好重要嘅喺以弗所書裏面一個範疇就係合一。佢講到提及到信徒嘅合一，以至到咧能夠嚟到成全聖徒，各盡其職，以至到建立基督嘅身體。所以合一記住嚇，唔係咧係我哋完完全全一模一樣。我咧今日我剪個咁嘅髮型咧，大家就好似 Sarah 牧師咁剪呢個髮型，絕對不是嚇。而喺我哋基督裏面咧，我哋要喺主裏面。我哋係有呢一個嘅使命，神俾我哋福音事上邊嗰個嘅同心合一。正如我哋嘅小組，我哋嘅共同合一嘅意象係乜嘢？係彼此建立嚟到廣傳福音。嗰個建立唔單止對方建立，係幫助對我哋嘅關係建立，係更加嚟到幫助對方同神嘅關係要建立。所以咧係彼此守望咁重要。點解？同埋咧，正如我哋當中裏面咧，其實我哋個個性格係好唔同，恩賜唔同，但係記住唔好互相排斥，亦因為上帝俾我哋咁唔同，我先能夠彼此配搭，而且咧嚟到去祝福，同埋上帝俾我哋嘅唔同嘅恩賜，唔係俾我哋爭競比較，而係俾我哋互相成全，係彼此配搭，係要建立基督嘅身體就係教會。正如一隊 band， 我哋咧會有 bass 有鼓係有節拍，但係同樣我哋都有咧琴係嚟到咧，同埋一個吉他有一個嘅主音 melody， 我哋有伴唱帶領，我係咁先至成為一個好嘅 band， 一啲好嘅音樂。我哋正正係我哋唔同配搭一齊嘅時候，先至能夠去美好啊！同埋我哋咧記住啦，一個人咧就唔使合一嘅，兩個人以上先合一嘅，因為大家好唔同啊嘛，係咪？但係咧，所以話我哋返教會嘅實際相處裏面咧，我哋先至咧嚟到認識更多清楚自己。我有時覺得咧，自己一個人喺敬拜哈利路亞咧，即係讚美咧，其實突然間覺得自己好 holy 㗎。係咪？哇！哈利路亞讚美主好容易，但喺群體裏面一班人彼此相愛去守望嘅時候，其實係一個真係唔容易嘅功課。但係正正喺一個我哋相處嘅裏面呢個磨合，我先更加認識清楚自己嘅岩嚟岩巉嘅地方，以至到我哋咧先至要好似嚟到學到我哋彼此咩？彼此嚟到咧學習彼此寬容啊，彼此相愛，彼此原諒。呢個就係咁，呢個功課就係我哋要學嘅地方。同埋正正喺我哋咁樣去學嘅時候，其實我哋大家好唔同。有啲人咧好願意嘅付出嚇，我哋咧就可以去付出啊，去愛人哋。但係其實呢個都要學嘅喎。學佢點樣接納人哋嘅關心，接納人哋嘅愛。其實我哋都要有一個謙卑嘅心，都要先能夠可以去接納到人哋對我哋嘅好。但係有啲人咧就可能慣咗好多人注視佢啊，人哋好錫佢嘅。我哋呢一批嘅弟兄姊妹就要學習點樣去付出愛，點樣咧去懂得同人相處。其實呢一個嘅功課係夠我哋咧一齊學一世嘅，因為我哋每一個都係不斷嘅要喺神家裏面呢個場所裏面學習愛同埋被愛。好嘅，喺呢個咧啱啱喺我都問過嗰個組員嘅，佢可以俾我去分享佢奶奶嘅故事。佢奶奶咧其實即係已經好老啊，80幾歲，突然間佢有個重病，有癌症。咁咧我其實好想去探佢，因為我知道咧佢嘅奶奶咧好後生年青嘅時候咧都係返過教會，亦都咧係接受咗水禮嘅。但係因為唔知教會發生咗咩事咧，佢咧就再唔返教會幾十年啦已經。咁但係咧，我覺得哇，如果佢咁病重嘅時候，我真係好想去探佢。咁我探佢嘅時候咧，佢就唔想見人啊，或者唔想我去探佢。特別咧係傳道人，佢都唔想見啊咁樣。咁咧，咁之後咧，我就唔知佢心裏邊感動，不如咁啦，送個木刻嘅十字架送俾佢啦。咁啊，嗌姊妹即係嗌姊妹幫我俾佢。咁原來咧，阿伯母咧就阿婆婆就好中意個十字架喎。咁有一次咧，呢個新抱就再問阿奶奶啦，喂，阿牧師想嚟探你喎，咁巧佢個女咧就未信主嘅就喺度啦，就同佢媽講，乜你咁㗎？人哋送禮物俾你，你都唔俾人探你嘅，咁冇禮貌嘅咁樣。咁阿媽話，咁啊好啦好啦，咁樣就俾我去探佢咯。但係好感恩有機會去探佢，咁但係我感動，好想咧再一次嘅
同佢決志，同埋咧就我帶備咗咧呢一個嘅主餐，好想去再喺主面前立約。咁當中咧，好似頭先我就講翻我自己離開主嘅見證俾佢聽，咁我就再邀請佢感恩。阿婆婆咧就願意逐句跟住我再做決志禱告，回轉翻上帝嗰度，同埋同神重新立約。我哋喺醫院度咧一齊咧就守呢個主餐。咁其實過咗個零禮拜之後咧，神就接咗婆婆翻天家。咁之後咧，佢屋企人話俾我聽，婆婆咧真係有發咗2個嘅異夢喎。所以即係聖經講嘢真係啱嘅。老年人就係咧做異夢。第一個嘅異夢係啲咩嘢咧？佢就話，佢見到耶穌拖住佢嘅手，耶穌隻手好大隻㗎，拖住佢。第二個異夢咧就係話，耶穌陪住佢參加佢嘅安息禮拜，佢就係瞓喺個棺木上邊。但係佢心裏面好平安，佢唔會覺得好驚，佢知道我只係翻到神嘅家嗰度啫，同上帝一齊。所以當佢講呢個夢俾佢屋企人聽嘅時候，佢話我就快耶穌接我走噶啦。所以其實佢屋企人都知道，佢其實準備好去翻天家，所以佢都係婆婆一個好安然嘅翻到上帝家嗰度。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大家有冇？當我聽到嘅時候，我心裏面好感動，覺得上帝好真實。神咧真係嘅愛係無條件嘅憐憫同埋嗰個嘅恩惠，唔計較我哋嘅小信，唔計較我哋咧真係嗰個嘅軟弱。但係我哋唔返教會嘅時候，其實想講唔返教會其實係我哋嘅損失，因為大家唔好成日覺得返教會個聚會坐喺度咁簡單，唔係咁簡單嘅。其實當我哋返到嚟嘅時候，我哋嚟到神嘅裏面，嚟到去一個蒙福嘅地方去經歷上帝一齊群體嘅經歷，我哋一齊嘅再嚟到與神了相遇呢個經歷係幾咁嘅寶貴。所以返教會係我哋每一個人嘅需要，唔係神嘅需要。同埋咧，點解要返教會？就因為返教會嘅時候，幫助我哋彼此嘅嚟到激勵我哋嚟到遵行神嘅道，更加咧嚟到讓我哋嘅生命可以嚟到實踐，嚟到成長。更加返教會係幫助我哋喺信心同埋行為上邊邁向成熟。我哋唔單止返教會裏面坐喺度，我哋咧要喺當中裏面咧，我哋要學習去服侍，彼此相愛。今日上帝都問我哋一個問題：你回了家嗎？可能你未信主嘅朋友，今日上帝都呼喚你，你翻嚟啦，翻嚟神嘅家。甚至乎你話我信咗耶穌噶啦，但好似咧喺呢個浪子嘅比喻裏面嘅大兒子一樣，心裏面你雖然喺神嘅家裏面，但係你個心遠離咗上帝，你裏面可能經歷咗好多嘅唔開心或者好多失望，但係上帝今日叫你翻到佢嘅懷嗰度，翻到佢嘅心嘅裏面，因為神好想好愛我哋每一個。今日喺總結嘅時候，其實咧，教會係神被呼召出嚟嘅一班嘅人。我哋咧亦係喺基督嘅裏面係享受咗神俾我哋好多嘅屬靈嘅福氣。神嘅心意係要我哋返教會，因為我哋咧每一個都需要被聖靈充滿，同埋我哋每一個需要一個屬靈嘅家，我哋靈成長。今日我想問，究竟我哋好多時候成日都返教會，覺得教會究竟俾咗啲咩我？究竟教會裏面咧，我可以得到啲乜嘢？但係今日，其實我哋蒙耶穌基督拯救、被耶穌基督救贖嘅人，我哋唔應該問教會俾我哋啲乜嘢，反而我哋要問：究竟我哋可以為教會貢獻啲乜嘢？為到神嘅家，我可以做啲乜嘢？成為別人嘅祝福。讓我哋一齊起立，讓我哋一齊低頭禱告。親愛主耶穌，好多謝你。俾我哋嚟到成為神家裏面嘅一份子，主啊，多謝你冇計算我哋嘅軟弱，你成日用你嘅慈繩愛索去牽引住我哋，帶領我哋返到你家嘅當中。主啊，我哋獻上感恩。主啊，求你醫治釋放我哋當中裏面可能你係受傷害嘅心靈，有失望嘅地方，求主醫治前果我哋，俾我哋喺敬拜當中，我哋每一個渴望與神你再相遇，更新我哋嘅心。